佢話我有大細腳咁，點解咁得意嘅？你呢度點解有個棘及位嘅？好多托得穩啲咯隻腳。大家好，我係曉人濤嘅許姑娘，幫你哋解決腳痛嘅煩惱。大家想唔想知道，如果你哋有需要整一個醫容矯正墊，而你咁巧又係咧有大細腳嘅，就係一邊大一邊細，而且有陣時都幾誇張，爭成一個碼咁多嘅時候，你估啲矯正師會喺你哋嘅鞋墊嗰度咧，會作出一啲咩調教咧？係點解咁得意嘅？你呢度點解有個棘及位嘅？好多時點解會甩？點解會有個位喺度嘅？咁有趣嘅，未見過喎。因為佢話我有大細腳咁，所以佢就係喺後面加工咗一截咯。幾好喎！我都係第一次見啊，佢可以幫你整翻個位，咁你咪可以 balance 啲咯，揼翻就唔會喺前邊太鬆咯。係啊，好有心喎！我要推介下先，我都係第一次。佢咁有心機嘅，因為好多時都唔係好多人都大細腳咧，佢唔會咁有黑咁樣整喎。咁係咪咁樣你容易着咗啊？托得穩啲咯隻腳。呢個真係要推介俾人，我第一次見。有需要可以同許姑娘make翻個 appointment，幫你哋調整你哋嘅鞋墊。